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99集，人子要駕雲降臨。好啦，跟住就講下耶穌繼續講啦。當佢講完嗰個嘅末後嘅日子會發生嘅事呢，佢就講到繼續係會有啲咩情況咯。佢話嗰啲日子嘅災難一過去呢，就會出現一啲超自然嘅現象。嗰啲嘅現象係點呢？嗰啲嘅天象呢係會有改變啦，係超自然嘅。好明顯呢，就係日頭變黑，月亮不放光，眾星要從天上墜落，天勢都要震動。即係話呢，一切嘅光體呢係黯然失色。點解黯然失色呢？佢話因為嗰陣時候人子嘅兆頭呢要顯在天上，地上嘅萬族啊都要哀哭啊。佢哋點解哀哭啊？因為佢哋嗰陣時就識得悔改啦。佢哋要看見人子有能力、有大榮耀，駕着天上嘅雲降臨。原來呢，喺帖撒羅尼迦後書嗰度有提到，人子呢要用口中嘅氣呢去滅絕嗰啲嘅敵基督，亦都用降臨嘅榮光去廢掉佢哋啊！哇！呢個嘅情景係幾咁震撼呢？嗰啲我哋到時全世界呢一個嘅光景呢，見嘅呢個嘅咁榮耀嘅一幕呢，全世界都會好震撼。唔單止係有影像俾我哋睇到，仲有聲音啊！佢話呢，到時人子耶穌佢會差遣使者，會用號筒嘅大聲，哇！唔知即係震耳欲聾定點啊！將佢嘅選民呢，從四方，從天這邊到天那邊呢，會招聚我哋嚟去睇到呢一個嘅咁宏大嘅遠景。願我哋呢，到時即係將榮耀去歸俾神啦，亦都呢，我哋在生即係仍然活在地上嘅人呢，我哋睇到呢一景嘅時候呢，我哋真係知道我哋係屬主嘅。我哋呢，將榮耀歸俾神，亦都知道呢，嗰個日子呢係即係地上萬族哀哭嘅哀哭，我哋將歡呼嘅歡呼。嗰一刻呢，就知道神嗰種嘅應許，從創世到永遠嘅應許呢，冇落空。我哋呢，即係得救得贖嘅人呢，我哋就存住歡喜快樂嘅心去將，我諗係一齊講哈利路亞，榮耀歸俾神啊！咁願嗰一日即係見到神嘅榮耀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